Anh哥係有打冇？唔噶，係咪有個老公咩？係老公係啊，你老公都有打？唔知啊，睇佢老公最睇啊，唔知唔知係爭係咩啦，你爭交咩啦？老公有學我想明白啫。係啦，我知道我做咩好似人嚟噶嘛，又唔係畜生。係啦，你爭嗰啲學問。係啦。邊個係事頭啊？係你好，坐邊度？你坐。就佢就咧就係打兩個樣，咁嗰日咧我哋確實咧係有打到有幾場熱牌咁啦，但係咧佢講我哋攞嘢打佢，我啱啱都發圖出嚟啫，我早幾日先出記晒嗰個事嗰啲，然後人哋check完之後都嗰日啱啱發圖出嚟啫，就係大概一個咁嘅事咯，然後佢已經你聽過邊個叫打幾拳啊？真係幾巴啫，我哋幾巴耳仔都落埋血咯。我有 CCTV 㗎，馬打砌咗㗎，真係假巴比巴啫，我哋係冇攞嘢。咁你意思爭你錢就可以打人啊？唔係，我明白咁樣，所以呢個嘢我都認佢，我都出嚟，所以佢自己都知啊。然後嗰日喺馬打嗰個馬打都有睇佢出嚟傾明佢同我前對嘅，然後佢講嚟問題係我講咁佢前面爭我嗰啲咧，然後佢答我一句，因為我問咗佢，佢冇答我。問重點啊？你有冇打人？做咩你可以叫佢落咗簽嘢？我頭先咪已經講咗，我哋係咁嘅嘢嘛，因為我哋我朋友有攞佢嘅戶口所以我哋每個人你係攞佢個戶口嚟借拍實得論？冇啦，我朋友係佢收錢嘅啫。SSM 嗰啲啊？佢收錢佢攞嚟佢攞嚟投訴啫。咁我唔知我朋友佢講佢嘅。咁你知道坐監係邊個坐監冇？點樣坐監？俾影到婆婆啦，真係瀨嘢啦，佢坐監喎。咁個罪人係邊個咩咧？比如真係俾嗰間銀行 check 到嘅話，咁樣係邊一個坐監？咁呢個嘢我唔清楚，我朋友都係同我講，佢問我。我冇聽到講啲嘢，而家係咪？我問你哋答，可以有攞你戶口冇？有。OK，冇相干，呢個唔係重點。咁樣你嗰個幾百千嘅，我 check 到嘅係可以幫你使啊，或者你自己上去簽嘅？係邊個叫你上去簽嘅？你有咩個權利？你叫佢上去簽？Okay, let's go.